都好多，幾好開心嗰日，真係日日都睇到咁多新朋友嚟睇啦，舊朋友啦，識朋友，好開心好開心。死啦！我唔識做主持嘅喎。邊個有啲咩想講啊？有啲咩想分享？好，問下你。我今日係第11次啦。哇！轉入而家個戀愛腦嗰度。發現到一啲嘢就係佢跌咗 passport 嗰下，咁假如佢個 passport 唔係佢自己個 passport 係輝仔嘅 passport，咁會點？咁你就可以做編劇啦，可以。會點咧？你覺得嗱？你係當時，如果個 passport 係輝仔嘅，你會覺得？如果係輝仔嘅，我就俾人拉咗。之後輝仔就佢哋就即刻揾輝仔，之後輝仔就去逃跑。我相信輝仔應該跑到一陣嘅。之後都真係大鑊㗎，所以好彩啫。我驚晒啊嗰下。鬆一口氣個樣係做乜嘢？係啊，嗰下好驚啊！即係好彩冇事咯，同埋好彩補到嗰個去泰國攞嗰個時辰八字嘅。嗰度係手掌嗰度啫。咁係啦，兩位偶像可以拋開呢個偶包，可以咁樣去演出一套咁嘅戲，我哋要俾啲掌聲，我哋呢新一代嘅好，俾啲掌聲紅場啦！我都開心啦，係啦，參與呢部戲咁有冇人仲有第二啲問題啊？我哋只有3條問題嘅時間。哦 ，OK， 呢位。之前咧都有問過其他問題咧，但係因為今場就導演唔喺度啦，咁啊就趁咧導演唔喺度，想問下兩位咧，有邊啲場口係導演唔喺度啦，就講係即係拍嘅時候比較緊張或者難忘啲咯，係啦，因為其實大家都話導演唔喺度先至放心講。導演喺度都係真係唔敢講。係佢而家喺隔離啫。冇嘅，因為其實我講先啦，你話先啦。好。我諗係佢其實場都幾驚嘅，係啊，因為佢真係好快很準，即係所以我哋一定都要配合佢呢個速度咯。稍為有少少瑕疵，即係有啲字食咗啊，或者overact 咗啲啊，佢都會出聲嘅，係。咁所以呢個氣氛之下，佢真係做得好好。我亦都好羨慕，即係應該好開心可以遇翻一啲即係以前嘅呢一種級數嘅導演咯。因為近呢10幾年我都係同一啲新導演合作多，咁新導演、雙導演嘅一啲新想法。咁但係間唔中終於拍翻一啲真係經驗老道嘅導演咧，咁佢哋嗰度將個 judgement 喺現場真係好爽啊！你會反而雖然係會有啲緊張，但係係會好爽快。總之好難形容，即係嗰種感覺係你做咗少少精眼眉毛喐一喐，佢都睇到，而且係OK，即係佢係睇到你做嘅所有嘢，係啊，真係好犀利。咁所以可能係咁樣嘅原因之下，我覺得係所以成個拍攝氣氛，所以點解而家大家所有演員都俾大家讚，個個都做得好好啦。咁啊，所以呢個都真係要俾導演聽到，就算佢唔喺度，都要掌聲俾佢。好。OK， 上面呢位男士。我想問下咧，身邊咧，其實你哋兩個係點樣可以衝破到嗰個障礙啦？即係男同男嗰 part 咧，其實即係我哋睇落去真係其實真係好真實。咁點樣可以即係咯，說服到自己去拍呢場戲？即係有啲咩可以同我哋分享下 ？Thank you。哦 ，thank you。其實都冇㗎，因為我係覺得我一路都想做一個演員啦。咁我係覺得終有一日係會有一個床戲或者有一個要錫嘅戲㗎，係咪啊？咁今次係我第一次床戲啦。咁我係覺得調翻轉反而係同 AK 咁樣做係冇咁尷尬啊。因為我覺得兩個男仔，我哋直接啲。OK， 你想點樣？我哋直接嚟㗎咯。OK， 嗱我咁樣撞埋啊嘛，即係之後係啦。之後導演又好清楚，因為我第一場錫嘅時候就係巴士嗰場。咁我都冇試過做啲熱吻嘅戲啊，
咁嗰場就係我哋好有信任咯，同埋導演就好清楚，OK，呢一刻你哋而家係珍惜最後一個同對方相處嘅時間，然後大家一齊離開啦。咁我哋捉實嗰個情緒嘅時候，其實我哋係 rehearsal 咗一次先拍嘅。咁嗰陣時就係我哋直頭係冇導演冇叫到我哋錫㗎。咁我哋嗰下就我哋唔想即係因為知道導演係要快狠準，即係我哋每一下都要好精準咁樣咧，所以我哋 rehearsal 嘅時候就我諗呢度控埋去啊，即係我哋就撞埋一齊，我哋咁樣 OK 好，係咪咁樣 OK 就 OK，咁我哋就拍咗嗰場咯。咁去到床戲嗰場都係就係要多謝導演好清楚嘅指導啦，就好似拍一個動作片咁樣。咁咧動作片嘅時候咧，通常都係有啲要對焦咁樣，可能點樣打點樣避啊，即係點樣再踢過去咁樣咧。咁嗰場就係導演好清楚咁樣講，就係我哋咁樣錫嘅時候咧，我就會因為熱機佢喺愛情方面多啲經驗啦，咁佢就會去主動啲去摸輝仔。咁點樣去摸到時候輝仔就會因為佢唔舒服就會掹翻我出嚟，之後我就會再忍唔住再摸多次。咁樣係一個好清楚嘅步驟咧。咁等我哋嗰刻唔使 freestyle 咯，因為如果嗰場要 freestyle，其實我同 AK 應該會好緊張啊。所以就好多謝導演嗰下俾咗好清楚嘅指引我哋，令到我哋武術指導係嘛？係啊，真係啊，真係啊。然後所以頭先話邊一場驚嗰個問題都係㗎，我係覺得我哋本身係好驚床嗰場，因為嗰個係第3日就拍啦。咁巴士 ending 錫嗰場咧，基本上就第1日就係拍 ending 嗰下。咁所以我嗰陣時都有 WhatsApp AK 就係喂，我哋頭3日好多嘢咯喎，即係第2日就係互刮嗰場，即係其實最重要最大挑戰性嗰啲場口都喺晒頭3日。咁我哋係好驚未有時間 warm up 咁樣，但係係咯，就係導演好似有冇翻到屋企心理唔平衡啊？嗰晚咁多嘢。冇㗎。反而就係前期嗰個禮拜就我哋就即係我自己就係用咗好多時間去 make sure 每一場嗰啲動機啊，嗰啲對白啊一定要全部 firm 晒背晒，咁等我去到時唔需要再去額外嘅壓力啦。咁就係啦，就係咁樣衝破咗嗰個關口啦。Thank you。好，不過你下次如果拍翻同女仔拍就唔好咁大力咯喎，唔好話嘴就嘴佢咯，要傾嘅，要小心啲。好，咁最後一條。嗰邊。好，除咗我想多謝阿陸 Sir 同埋而家咧，你哋係咁頻撲。咁其實我都有條問題想問翻阿熱姐嘅。咁因為我睇第2次啦，今次係。咁我想問下咧，喺最後嗰一幕咧，其實係你係一路咁望住阿輝仔，你其實係冇講過嘢。去到差唔多埋尾嗰時，佢先望過去，先再祝情人節快樂。咁你嗰刻會唔會話有啲後悔？因為你之前都講過話係如果有一次機會會癲一次，但喺嗰刻你會唔會有啲後悔，或者係覺得唔捨得阿輝仔咁樣？唔該。我話嗰場係緊張咯，即係熱機其實佢係都咁冇試過咁樣做啦，咁佢緊張，但係其實佢喺前一晚已經當係一個婚禮咁樣啦。咁嗰一晚喺個燒烤場度，其實我哋交換咗戒指，已經係結咗婚咁樣，然後去到最尾嗰日，我哋就係好堅決地，即係熱機係好堅決地跟住輝仔走咯。因為呢個世界已經冇人得留戀啦。佢都講咗啦，就係佢只要有佢，只要跟住佢，其實咩都夠。因為佢又冇咗飛人份工啦，之後佢啲作品又俾人收晒啦，之後佢又再屋企人嘅關係又差，咁剩翻家姐，其實佢已經將自己有嘅所有錢，呢一生人賺嘅所有嘢俾晒家姐啦，所以基本上嗰下個世界真係得翻輝仔咯。所以嗰個時候其實佢係純粹珍惜緊呢刻嘅 moment， 望住輝仔，但係同時間都有個同時間我嗰一刻演嘅時候，我係諗緊一樣嘢嘅，就係我諗就係點解個世界要逼到我哋去到呢一步咧？我哋係咪真係即係我嗰下係好堅決要咁樣做，但係我都有少少唔開心，就係我都好戥我哋唔開心，因為我哋就係因為個世界俾得唔夠愛我哋，令到我哋呢一刻要咁樣先至係可以最後地可以有少少嘅快樂，或者係可以過到我哋想過嘅生活，或者係即係咯嗰一種嗰個佢有少少喊啊嗰個位，其實係諗緊呢一樣嘢咯，但係好堅決嘅，冇後悔，只係對個世界有啲失望啊啩，係 Thank you。咁慢慢導演真係好想即係拍一部可以令大家多啲關懷啦，對身邊人啊睇通過電影嘅美學一啲電影應該有嘅一啲浪漫或者感覺，或者一啲情節啊，所有甚至有人講《殉情記》啦
點都好啦，大家點樣諗都好啦。咁我覺得首先要多謝大家嚟到呢一刻仲嚟支持我哋呢部電影嘅，因為可能你哋真係靠身邊啲朋友傳俾你哋一個一個傳俾你哋話俾你聽好好睇，係啦，所以你哋終於都抽時間嚟睇。咁我哋今日嘅票房咧應該可以有望去到過1000萬㗎啦。所以咧就係啦，係有望啫，所以都要努力嘅。係咯，所以今日我哋影張大合照，跟住就即刻幫我哋 po 出去。咁希望今晚嗰啲場口都再爆會，好唔好啊？OK。好啊，就呢度。